就好。出去嗰蚊啊，知唔知啊，靚仔？出去咩咬死你啊！唔出得去㗎。我正話停一停啊，啲蚊你撲咗嚟咬我啊，知唔知啊？你自己病唔舒服坐喺度啦，打機啦，乖啦。我型啊！乖乖咗。阿型貓喎。影啊，靚啦，影靚咪得咯。頭先影咗毛毛同埋好似你食靚。咗冇咳啊，好似係嘛？睇，再聽下背脊。冇事啊，啲冇痰嗰度背脊。毛毛。拍貓仔係嘛？好啦，拍。隻鞋照轉着啦，喂。你唔我教咗你㗎，點樣邊度裏邊係外邊㗎嘛？係啦，咁樣係啦，冇錯啦，睇住啊，睇慢慢嚟啊。影埋個拖鞋啦。是但啦，冇出去，出到好多蚊啊，唔得啊，咬死啲蚊。影木。好多位讀先嚇，呢袋嘢，呢袋算，我擺喺地下度，跟勾翻上去。你驚啫，衰住。我順便餵埋你嘅嘢。冇嘅，我都餓死啊！即係為咗啦，聽你衰樣嘅，咁講我知你有咩意思啦。睇，你仲慌？得咪啦，冇帶個仔出去啊嘛，因為蚊惡到不得了，所以真係咬死佢啊！真係。嚇，快啲食！咩晏啲餵唔得啫？你個仔餵完我一時就走咗餵其他嘢，有啲坐喺度就得嘅咩？我都翻嚟即係第一時間做啦。蚊多都冇辦法㗎，個仔唔會出去得咯。咁肥啊，啲蚊咬我應該啦。